嘅青年嘅，啱啱畢業嗰啲啦，係啊，畢業嗰啲啦，畢業嗰啲啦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一班弟兄姊妹咧，今日咧都希望咧用一個活潑啲嘅方式咧，去為大家宣講呢個福音喎。係啊，啲人成日咧都好似話嚇基督徒好悶㗎喎。係啊，翻教會好又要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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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。其實呢啲係誤解嚟嘅，我哋咧就其實好 funny 嘅，好開心嘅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用舞蹈咧嚟表演俾大家睇。其實都希望咧藉住呢個舞蹈咧去侍奉我哋嘅神嘅。不過事先聲明，我哋唔係專業㗎，我哋會跳錯㗎，可能會跌親㗎。係啦，即係雖然我哋唔係好識，但係我哋都嘗試帶俾大家啲歡樂。冇錯啦。咁我哋今日呢首舞蹈嘅名咧就叫做得釋放，係啦。係啦，咁歌詞咧裏邊講到，我哋透過主耶穌基督咧，為我哋降生，釘喺十字架上面，為我哋嘅罪咧去赦免我哋罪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得自由、得釋放，有活潑嘅靈咧可以咧做我哋想做嘅嘢啦。冇錯冇錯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好緊張啊！可唔可以俾啲鼓勵我哋啊？哦，好，企翻個位先。好，企翻個位先。頭先我都冇攞藤條，你哋又跳得咁好，我又好想一齊跳，有咩方法啊？想問下。係你企前面啦。但我企喺前面，我睇唔到你喎。既然佢咁精彩嘅表演，不如我哋一齊再叫佢跳多次，好唔好啊？完全冇夾過嘅。不過有邊個弟兄姊妹想一齊，或者有新嘅朋友或者小朋友一齊想唱嘅，一齊跳嘅，我哋一齊跳好唔好啊？唔好帶我哋一齊跳。好。